你鍾意睇咩電影？我嘅廣東話唔係幾好。呢個地方好靚。我聽日要早起。你覺得呢間餐廳點？我而家好攰。呢條褲太長咗。你識唔識講英文？我唔食辣嘢。請問廁所喺邊？我嘅朋友聽日結婚。你幾時開始放工？呢度嘅 WiFi 密碼係咩？我鍾意行街買嘢。你嘅電話號碼係幾多？我唔記得帶銀包。呢班車去唔去銅鑼灣？你生日係幾月幾號？我哋不如睇戲啦。呢杯咖啡太甜啦。我聽日要交報告。呢間餐廳嘅服務好好。你嘅英文好流利。我想學煮廣東菜。呢個公園好適合跑步。你嘅建議好有用。我鍾意睇香港嘅夜景。呢間酒店有冇游泳池？你嘅普通話進步咗好多。我哋下次再約出嚟食飯。